Hello， 大家好 ，A 空好家園阿唐。嗱，今日咧過到嚟咧採訪下我哋嘅業主，真實入住後嘅真實嘅感受，同埋對於呢個樓盤管理上啊各方面有咩好嘅建議啊？好，咁啊入咗個門閘，幾靚仔。嗱，依家咧就位於咧公寓嘅樓下，咁啊幾乾淨企理，啱啱拖地，係真係 OK 嗬。嗱，唔係因為咧，依家仲賣緊樓，搞衞生積極啲，以後都係咁樣，同大家講啊。咁啊，呢度有個靚仔嘅會所啦，嚇。好，出到嚟園林，一棟、二棟、7棟已經交咗樓嘅啦。咁啊，入住率咧好高。咁啊，有啲咧大部分啊〜都精裝改造完成㗎啦，咁啊有啲咧搞完仲要等幾個月嘅散甲醛㗎嘛嚇，咁當然依家有好多嘅材料都係零甲醛啦嚇，咁當然好多業主為咗放心咧，都唔係話等半年嘅嚇，等3個月到啦，入住啦，安全啦，自己都嚇放心少少，幾正係嘛？咁啊個中庭做好咗，花園全部兌現咗嚇，咁啊我哋嘅業主咧喺2棟嘅大環廳啊，咁啊我哋咧真實上樓啊，咁啊呢啲咧樣板間啊、交通啊、周邊生活啊，全部都拍過晒嘅，啊樓巴都拍過晒嚇。咁啊今日咧真實採訪我哋嘅業主啦嚇，希望咧即將買呢個樓盤，又或者關注呢個樓盤，又或者關注林森片區嘅嚇，咁啊可以聽聽啦，啊有個好嘅參考咁樣咧，因為人哋係真係有呢個信心。有攞住銀碼去得來嘅經驗嚇，咁啊希望大家有個好嘅參考。上樓2棟嚇，2棟好。嗱啲衞生管理大家睇睇，嗱啲架空層，大家睇啲架空層搞得好靚嚇，衞生搞得好靚。好，大堂有電視機啊！邊個樓盤有？邊個樓盤有？好，衞生搞得好好啊！2棟嘅架空層咧都有唔同主題嘅啊，咁啊有睇書嘅地方啦，細路仔玩嘅地方啦，休閒 hea 坐嘅地方啦嚇。架空層咧有好多嘅業主嘅設施，靚仔上樓。好，上到嚟啦，大環廳，你想唔想要大環廳咧？哇！唔使開門，所以開個門。哦，劉太，你裝咗個鐘咧，好靚喎，除咗鞋先。監控嚟，哦，再裝咗呢隻。我以為咧圓碌碌咧裝喺上面嗰隻添。監控我係可以連地產同側邊。哦，好啊，好啊。哇，好靚喎！我哋咧下一集先介紹呢一個裝修俾大家啦嚇。好，咁啊俾隻咪啊劉太蘇姐先，靚仔位啦，試下你嘅梳化，哇！你梳化3人位喎，正喎，係啊 ，OK 喎，好掂啊！入嚟咧感受到咧香港式嘅冷氣咧，永遠都係15度嘅，我屋企咧就開25度嘅啫，都唔到。哇，靚 ，OK， 多謝蘇姐出鏡我哋。A 空好家園，然之後咧俾翻好多嘅業主咧好多嘅建議咁樣啦嚇。好咁啊，其實咧我都做咗少少嘅功課咁樣，因為咧拍片始終要對即係對業主嘅尊重，同埋咧對於觀眾嘅呢一個尊重啦嚇。咁啊，大家嘅節目效果會更加之好啊，發揮好啲咁樣啦嚇。咁啊，其實咧就整理咗求其嘅幾個問題啫。咁啊，第一個講講嚇，咁啊。當初咧，你點解咧會選擇即係離開香港咧過嚟為咗林森片區呢邊買樓？又或者你當初點解會選擇之後退休唔留喺香港，過到嚟為咗林森片區呢邊買樓，提前為呢個即將退休嘅生活做呢個鋪墊咧咁樣？最主要即係講實話㗎啦。係。嗰邊嘅香港嗰邊嘅壓力係大嘅，因為嗰個生活成本好高。無論交通啦，我哋每日1日3餐啦，同我哋可以講籠統嚟講民生上嘅嘢，因為每個人生活都係民生嘅嘢，買嘢又好，食嘅又好，用嘅嘢都係比呢邊貴好多嘅。咁2倍都左右咁樣。差唔多啦，呢度係1/3啦，一日嘅開支。即係我想問咧，如果一個人咧，譬如話出街交通上啊，譬如話
食飯啊各方面即係一個人，即係唔計兩個一個人嚟計咧，要去到大概180蚊至到200蚊出頭。你話喺香港嗰邊啊？係以我自己為標準咯，係好冇 ？OK。咁啊，我其中得一餐我係會出去食嘅，因為我哋有時會自己煮嘅夜晚嗰餐。你如果日3餐你出邊個開銷係好大㗎啦。係咯係咯。咁一餐你喺最普通嘅茶餐廳70-80蚊冇走雞㗎啦。哇，係咯。咁但係喺呢邊個生活成本就係我15至20蚊已經可以食飽我一餐。但係你話70蚊，我已經可以食到自助餐喎喺度。你有冇覺得多揀啲咧？即係譬如話多錢少咗之餘，佢個款式多揀多揀啲多嘅，即係起碼你可以揀到我15至20蚊裏邊，我可以揀到一啲比較豐富嘅嘢添。係咯，係啊，唔係話求其食飽嗰種喎，係正常嘅。正常係啊，即係香港嚟講咧，其實食嘅辣嘢可能比較少嘅呢啲鋪頭，但係翻返嚟大灣區，我見到有好多香港人其實唔係話唔中意唔食辣。其實佢覺得，款式多咗之後咧，有時佢都中意食下啲火鍋啊、烤魚啊各方面咁樣，多揀好多。呢度多揀好多。係啊，即係意思講係最終都係考慮翻咧，就係提前為呢個退休鋪墊啦，就係覺得就即係選唔選擇嚟咗喺香港退休又好，選唔選擇嚟咗香港退休又好，最主要係個現實嘅問題就係交通啊、生活使費同埋各方面咁樣咯，係高咗2-3倍咁樣。係啊，呢個係事實。淨係坐巴士都10幾20蚊。係咯，我經常過香港係，佢一上車佢冇話2-3個站嘟2次，然之後計3個站，佢係一程車計埋。係啊，大部分都係咯。係咯。係某少部分又係可以頭先你咁樣講嗰一類型咯，但係淨係嗰個交通個生活成本都好高，喺呢度搭2蚊至10蚊。係咯。最遠好似我而家喺大華。係咯。咁我坐地鐵去到坑子，都係10蚊啫嘛。係咯。坑子再一日坐2個站巴士過嚟。係咪啊？2蚊。係咯，如果滴滴呢度打車過去10蚊，如果坐市政嘅巴士1.6蚊，如果坐自身流巴係免費，咁所以講個交通成本係好大。係啊，呢個係事實嘅。咁啊，第二個啦，問啦，就係當時咧睇過咗咁多嘅呢一個片區啦、城市啦，點解最終會堅持揀咗林森片區呢一帶？最吸引嘅你係交通又或者環境啦，定係呢個生活嘅成本咁樣？即係林森片區呢一帶。林森就係因為揀要交通，首選要交通。第二佢就係個生活成本呢邊仲要低少少嘅。哦，低少少。係啦，呢度仲要低少少。即係你覺得係方便與深圳交界呢一邊嘅生活嘅即係個物質嘅水平會低於即係譬如話萬達嗰邊，萬達嗰邊會高啲。萬達係嘅，萬達嗰邊係高啲嘅。其實我都見到好多大華嘅業主咧，偶然都去到五月廣場啦，同埋呢個益田街食嘢啦，同埋萬達嗰邊嘅。咁嗰邊係即係你感受到佢係個即係譬如話礦泉水啊，有各方面其他嘅嘢係貴幾蚊啊咁樣嘅。係嘅，咁你萬達喺商場裏邊又貴啲啦，佢係好多類型好多嘢食，但係普遍係貴。咁呢個要你點樣去揀嘅時候係，你有時食得多呢啲厭嘅，你都可以過去嗰邊㗎。係冇錯啦，係咪啊？因為咧真係2蚊公交車、市政公交巴士嘅問題啫。係啊，即係10個站左右就到咯。係咯。咁啊第三個啦，問啦，實際上咧入住咗之後，大華悅庭咧往返呢個深圳啦，返香港嘅呢個交通咧，你覺得方唔方便咧？即係喺呢度。嗱，如果喺地鐵自己首選嘅時候，都係睇中呢樣嘢係方便嘅。咁你話大華呢度佢亦都有嗰個接駁巴士去坑子。咁我有少少嘢想反映嘅，佢嗰架巴士去蓮塘嗰架咧，因為佢蓮塘過嚟咧就係7點半。咁其實我哋大家業主有幾個業主我哋都相識嘅，大家都傾過，就係覺得每日得一班7點半由嗰邊過嚟嘅時候咧係趕唔切嘅。得一班，因為放工6點你再坐車，有啲人比較遠，係坐唔到嗰班車，所以我覺得係好多時會反而浪費咗，唔夠人數去坐咯。哦，我明你意思，因為咧佢哋咧就即係我哋都會反映俾發展商啦、銷售啦或者阿黃總都好咧做一個調整啦，即係未必可以做到增加班次，但係咧可時間性可以做一個調整啦。因為我哋咧平時譬如話散團又好啦，同埋呢個出大團又好啦，都係去到8點半打後。唔會7點半咯，因為有啲係通宵上班，有啲趕唔切，有啲係從香港，因為我冇可能真係住喺邊界噶嘛，上水噶嘛，係嘛？喺得蓮塘上車，大部分人都係喺香港嗰邊。係啊，同埋佢嗰個時間，你7點半，
你唔係個個都準時6點就可以踏出公司門口嘅。係真係啊，真係啊，我明。咁你左轉右轉，咁其實咧，我覺得反而嘥咗架車。係咯。你又覺得好似唔夠人數，隨時 cut 我哋嘅話。啲油又係咁樣用，然之後啲業主又未上齊就開咗車，我覺得嘥咗。嘥咗㗎，係咪啊？但即係兩家都輸咗咯。即係我覺得係，如果係8點半至到9點鐘，應該呢個時間會更加之合適少少。係啦，8點翻去嗰程咧？翻去嗰程都係咯，因為得呢一邊一班車9點鐘。咁嗱，我當星期六或者星期五嘅人過翻嚟，一般啦，呢度大部分都香港人，大家都知㗎啦。咁你可以調整到係點樣？逢星期5、6日，你兩邊嘅班次可唔可以加多一班？啲時間要調整咯。咁我諗相信多咗好多人會坐，你得到嘅效益仲更加大，好過你會覺得啲人又趕唔切時間。你當你去 cut 車嘅時候，我諗會好多人有聲音㗎啦。明白。係咪啊？咁其實呢樣嘢咧，就有呢個巴士咧，方便業主啦，同埋咧有需求有建議都可以，我哋去反映啦，同埋業主去反映，共同將呢條線咧就做得好啲啦。即係頭先講嘅點就係喺現有嘅對開兩班，可唔可以時間有稍微嘅調整？同埋咧星期6日即係逢香港嘅公眾假期，可唔可以再增加咧？星期5晚開始咧就開始翻嚟嘅，好多人都。咁我覺得星期5、6日去調整啦，可唔可以增加班次時間又調整啦？咁由呢度翻過去大華，尤其是星期日啊，我住一晚，第二朝要趕住走，咁咪嘥咗啦，都享受唔到。係咪應該將個時間由呢度走嘅時候褪後啲，再加多一班次，譬如中午同黃昏嘅時間，咁會大家都會好啲咯，唔會嘥咗咯。明白啦，係咪啊？OK啊，咁呢樣嘢咧，其實我哋都會反映嘅。咁始終大華可能諗到咧，就係地鐵係比較方便啦，同埋大巴可能坐得比較少嘅情況底下，佢有佢哋嘅考量，即係綜合大家去睇睇係點樣去改進改善咁樣。有少少建議。係啦，咁啊多謝阿蘇姐嘅回答啦。最主要係睇中交通啦，因為現成嘅地鐵口係最真實嘅，可以話即係一日時間好方便通勤咯，任何時間段咯。如果地鐵嚟的話嚇，咁啊第四個咧就同香港比起咧，喺呢邊咧個日常嘅生活啊、飲食啊、消費嘅壓力啊，差距大唔大？退休舒唔舒服？咁其實呢個問題就頭先開波我哋已經講咗啦，咁啊多謝分享。咁第5個咧就係你會即係幫大華悅庭整體嘅呢個從整體嘅樓盤嘅質素啦、品質啦、環境啦、居住個體驗啦，打幾多分？10分係滿意，10分係滿分，唔係100分係滿分，10分你會打幾多分？7分。7分嚇。係啦。咁7分嚟講，喺你心目中對於樓盤嘅呢一個評價嚟講，係算高還是低咧？算高嘅。算高。每一樣嘢都唔可以十全十美嘅。而且有咁多業主，每個人諗法都唔同。係。係咪啊？明白。咁喺環境上，我希望都有少少改進。下低佢哋個垃圾收集站。希望佢哋可以裝翻一照明咯。照明係呢個係必須嘅。係。即係唔係話我有呢個需求去裝。就要去完成業主嘅要求，咁其實係考慮安全啊，同埋啲有時啲即係香港人好驚啲飛蟲飛蟻啊，即係唔好講咁大隻嗰啲啊，係嘛？即係呢個係安全嘅問題咯，有啲地下線啊各方面嘅。咁其實呢樣嘢咧即係我哋幫發展商，首先我哋拍完片馬上幫你反映啦，同埋你哋業主咧其實都係有個管家嘅溝通各方面咁樣去反映下。咁啊，第7個咧就係小區嘅物業嘅服務啦、安保啦、清潔啦、維修啦，你會俾幾多分咧？都係以10分為例啦。服務咧夠唔夠貼心？呢個比較低。即係對於物管嘅6分。6分。要有改進嘅地方。咁頭先所講嘅啦，咁佢哋反映咗，希望佢哋盡快去做咯。仲有嗰個我去補充少少。垃圾桶。大少少咯，大隻啲，明白嘅。而家嗰啲好迷你咯，仲要係你好難令到個小區衞生嘅，因為大家都你爆咗嘅時候，仲有要考量翻嗰個衞生安全啊！你知以前曾經發生過啲咩事？你個垃圾桶仲用一啲傳統要用人手去揭蓋，好多人都唔願意嘅。咁所以希望係啦。咁爆咗佢咪擺喺地下咯。我明嘅，有時垃圾桶咧細咧，佢爆咗就會擺地下啦。同埋咧
佢唔即係個方式啊，打開個方式咧有啲即係有潔癖啊，有衞生嘅即係介意嘅就係，即係可以咧就加大個尺寸啦，同埋可以用手拉繩嗰只啦，又或者腳踩嗰只啦嚇。咁啊呢啲我哋都會反映翻，希望呢個社區越做越好啦。咁其實就即係大華喺上海喺即係呢個地產界咧已經係好有經驗嘅。咁當然係會最主要都係收集翻啲意見啊，咁樣去慢慢改進咯。即係你話，哎呀，我啱啱進駐惠州啊，各方面咁樣，其實唔係嘅，佢哋有一套嘅完整嘅流程嘅，即係各方面咁樣反應咧，去做好咁樣咯，係嘛？好，咁啊，講講就第8點啦，講句真心嘅説話，你覺得嚇今次喺大灣區買樓咧，到底值唔值？即係買咗呢個樓值？值嘅，我覺得值嘅。唔好睇眼前嗰刻咯，係咪啊？有好多嘢都係要睇長遠嘅。呢個值，我想即係你打分10分係俾幾多分？8分。8分嚇，完全啦嚇 ，OK 啦。咁啊，人哋經常講話有8分滿意你就衝啦，咁等咗價10全10美9.9，冇10全10美嘅。咁我想問翻咧就，大灣區2蚊幾1平方，唔係按照尺價咁計翻都係200-300一個月費咁樣，咁對比香港喐唔喐都千幾2000、3000，咁其實你希唔希望咧佢哋即係降咗幾毫子，然之後你哋個服務就降咗咧？希唔希望？嗱，我有兩睇喎，點解降價要服務降咧？咁啊係，呢個係事實，呢個係。你哋係為呢個屋苑去服務嘅時候，你唔係想做好，跟住你個名先會好嘅咩？即係個屋苑你大華去做呢樣嘢，係為呢個屋苑嘅業主噶嘛，亦都係其實大家係相連嘅，係咪啊？你因為呢笪地都你大華投翻嚟去賣俾我哋，咁你唔係話要降價就要降服務，冇呢個唔應該有呢種諗法喺度咯。咁應該係你降咗價，個服務提升咗，我諗你個名。真實嘅業主嘅諗法嚇。我諗相信佢個名仲更加響咯，即係降咗價，服務仲維持甚至乎上升，我諗係仲更加好咯，係咪啊？咁其實咧就見到咧就全國各地咧都有啲樓盤係降咗呢個物管費，但係咧個服務咧係完全好似阿蘇姐講嘅，就係完全係加量唔加價啦，個服務係維持當時嘅水平，甚至會更高，因為咧物管咧其實佢當中都係有競爭嘅，咁所以講咧佢哋嘅服務會越做越好咯，係嘛？咁啊，冇錯，係啦，好咁啊就第9啦，有冇邊啲位咧係你想真心提醒其他想過嚟置業嘅香港朋友咧？有啲咩想提醒？即係即將上返大灣區，又或者睇緊片，又或者為提前退休做鋪墊咁樣，即係仲未買。嗰班有咩想即係係啦？個人意見就係覺得越早越好，越早越好。你越早就越享受。係邊一方面你會提出咁樣嘅建議咧？係譬如話享受啦，按揭方面啦，同埋即係個年齡問題啦。嗱，你頭先都講啦，早買早享受啦。咁其實你喺嗰邊會嘅消費，你覺得有壓力嘅，咁你咪早啲買啦。第一，第二嘅。你如果係諗住我嚟退休用嘅，或者將來喺呢邊長居嘅，你考慮得就應該係㗎啦。咁係咪啊？你想考慮呢樣嘢，你長居嘅，咁應該係等樓價低嘅時候，唔係等樓價高啦。梗係啦。咁而家個銀行利息比之前嗰幾年已經降咗一半有多。咁其實雙重嘅你當叫福利啦。係啊，雙重利好。係啦，你已經得到嘅嘢啦。咁你話幾時再低冇人知，幾時會升冇人知。但係依家買現時係低㗎啦，就有啲係會賺最後1蚊咯。但係你冇，你如果你知嘅，你一早做咗啦，嗰個動作係冇人預測到嘅，地產專家都預測唔到。係啦，咁如果可以你自己覺得我而家需要或者我個能力又得嘅，咁咪去做呢樣嘢咯，係咪啊？咁你揀嘅時候，你咪心目中喺個大灣區嘅圖裏邊嗰版圖，你想揀邊度，你去做功課，做咗。唔緊要㗎，嗱你阿唐咁多笪地方你哋都做嘅，唔係淨係惠州㗎嘛，中山、珠海係咪啊？深圳、惠州你哋都有。咁我覺得喺個版圖裏邊自己想揾邊個地方先，呢個好重要嘅。因為每個人咧中意生活嘅地方，因翻佢個語言啦，因翻佢個文化啦，因翻佢即係治安度度都好嘅啦，即係因翻就
先揀咗位置，先至揀發展商同埋物管啊、品質嗰隻咯，係啦。即係我覺得好唔代表人哋覺得好嗰個地方，係咪？咁啊係。咁呢個係要首先佢哋自己要落實想去邊度咯。其實揀位置嚟講咧，無非就離唔開交通，我覺得就係啊，香港交通啊、醫療啊，要麼大巴道，要麼地鐵可以接駁，要麼高鐵道，係啊係啊。要麼咁呢個幾笪地方惠州已經有啦，係啊，係咪啊？所以講係你揀林森片都最主要係交通方式咯。係啦，嚇，你希唔希望即係地鐵線延長？咁梗係希望，唔係我點解揀呢？希望幾多年？我預計5至10年咯。5至10年延長到我買呢惠州度嘅時候，我都係預計5至10年咯。我希望即係先用住深圳嘅現成嘅地鐵線，係啊，都唔遠，希望地鐵線延長。係啊，明白。由嗰度過嚟10分鐘，係咪啊？咁當初去選擇呢度，我都係有考量嗰個問題咯。咁講一啲比較大圈啲畫餅啦，我叫做諗嘅時候係，我覺得呢個大灣區唔係向住淨係中國嘅，佢向住世界嘅。係啊，冇錯，呢個係。咁如果佢向住世界，佢唔會遺留任何喺個版圖裏邊，唔會遺留任何一個地方，只不過時間問題。時間性慢慢啦。佢個城市嚟講，佢重點發展咗幾個區，咁周邊嘅邊界嗰啲咧，其實都唔會遺忘，慢慢咁樣帶到。係啊，咁佢哋有計劃地去做咗啲咩先嘅？咁邊度要推動先嘅？咁呢個我係自己預計咗5至10年嘅時間咯，喺個心裏邊，係啊。明白。咁就算唔係嘅話，都對我冇損失㗎。咪咯，已經係有現成嘅衣食住行，現成嘅地鐵。咁其實對於即係嗰個係一個加持咯，可以講係增值啊、日價空間嘅加持咁樣咯。咁其實依家都幾方便嚇。對翻呢個價嚟講，咁當時嗰度有咗嗰個加持之後咧，嗰時就可能加少少啦，即係正常嘅。所以要買樓嘅朋友過嚟呢邊買樓嘅朋友，就要自己考量翻你想要嘅地方，想住嘅位置，咁醫療交通你個配套係咪適合你？呢個每個人嘅諗法都唔同嘅。有啲人我覺得咁後生，我唔介意我附近冇3甲醫院。咁要睇你年齡層去到邊，你想買咩地方咯？係啊。咁當然啦，有好多好平嘅樓都有，係咪啊？有平對應嘅就係衣食住行配套，稍微遜色少少，同埋可能有伏，因為你平一分錢一分貨。有啲人都中意對海啊，對海其實海唔係伏，就係少咗個3甲級醫院喺旁邊幾公里，同埋少咗個大商城。咁啊，最後一個咧就係如果有香港朋友咧想翻嚟咧，退休大灣區、回流大灣區嘅，你會極力推介呢一個片區同埋呢個屋苑嘛？會推介，佢哋自己點諗就另外一回事啦。咁我覺得啦，喺你哋中介嘅角度咧，就最好真實地話俾佢聽周邊係點咯。咁將來係點，佢哋自己去諗咯，係咪啊？咁呢度個環境啊，配套係足嘅、齊嘅。咁交通啦，你要食啦，或者係屋苑，你話呢度10棟好似，2期加埋10棟。係10棟。咁你話個活動空間啊都夠嘅，咁下低有個花園啦，係咪？即係呢個係關乎於你個親戚啊朋友啦。咁對於熒幕前嘅觀眾咧，即將想翻嚟大灣區即係置業嘅，會唔會推介呢個樓盤同埋呢一個林森區咁樣？我覺得頭先所講嗰啲配套係可以嘅，係咪啊？我去推介佢哋自己再諗啱唔啱咯。最好我覺得啦，最好實際係嚟睇咯。係咯，有啲嘢係煲片咧。你成日煲片，你睇唔真嘅好多嘢。睇唔真嘅，係啊。你嚟到你就會覺得適唔適合自己咯。係啊。係明白嘅。咁啊，好多謝阿蘇姐啦、劉太啦，真實嘅分享啦嚇。咁啊，即係都使咗幾廿萬成球嘢去買間樓噶嘛。呢個係真實嘅分享啊嘛。即係呢個係入住咗之後真實嘅感受啊，亦都係對於發展商好多嘅寄望。咁樣嘅嚇，咁啊希望呢個樓盤越做越好啦！多謝大家支持我哋 A 空好家園嚇，咁啊今日好高興咧，蘇姐咧肯出鏡，最主要肯出鏡啊，好多即係好多嘅敏感啊各方面啦，我就唔講啦嚇，咁啊願意出鏡嘅都係即將即係幫助到大灣區即將翻到嚟回流翻嚟嘅，想要退休嘅或者提前退休鋪墊嘅一個好好嘅參考啊！下一集更加精彩，不如參觀下你屋企好唔好啊？好，下一集更加精彩，今集到呢度，拜拜。